有得佢。借尿袋，你喺呢個世界咧，你冇可能係你唔用手機工作。咁熱愛工作㗎，原來搭車翻去嗰程都要成個鐘。你唔係好中意 me time 嘅咩？咁你 me time 可以聽歌，可以睇 IG 或者睇書都得㗎。搭車拍卡啦，俾錢我都係用手機 payment，所以佢冇電對我嚟講係好唔方便。有陣時真係臨急出街，手機冇電，都會借一借巴士個叉電位去叉埋電。我就唔想人哋揾到我，因為太多人揾我，有原因咁樣逃避呢個世界就我冇電啊。睇過一張 meme 圖咧，當你我唔借尿袋我就睇唔到你個 meme 圖。當你瞓覺之前開咗個飛行模式啦，跟住你瞓醒之後你就再開翻 WiFi 數據，你發現等咗好耐都冇 message，你以為部電話壞咗，原來係因為真係冇人揾你。我就係呢啲人。有啲情況咧，我係揾唔到七仔㗎，我就會去買一個尿袋啦。你真係好上心啊做嘢。冇錯。借埋尿袋呢，我又覺得使乜俾嗰啲錢啦？你望下沿途嘅屯門公路嘅風景，嗰個海景幾開心係咪？但係你冇得影低佢。如果有人想揾你嘅時候，咁你就要俾佢知道你仲存在喺呢個世界上。一旦電話冇電呢，就會好焦慮。其實你唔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契機俾我哋活在當下，感受當下嘅生活？